華議員，跟住係譚偉豪議員。主席，司長琴日就講咗2個鐘，我哋今日就得4分鐘，所以我希望司長咧就原諒我好直接。即係司長咧喺過去嗰5年咧，一個最大嘅敗筆咧，就係視三無人士如不存在。你差唔多係每一次財政預算案咧，你都忽略佢哋嘅存在。就算舊年派錢咧，都係因為佢哋係有身份證，至係可以同其他人可以即係受惠。咁我即係諗得好仔細，我都同意咧，係交通津貼咧係一個唯一實際可行可以幫得到佢哋嘅一個計劃。咁所以我就覺得司長你再唔好推卸責任啦，你仲有6個月即係唔會推卸得好耐。關愛基金咧就唔係政府，所以唔好同我講關愛基金，更加唔好同佢講張局長，因為你係司長你係財爺，你話要改咧。局長係唔敢話唔改嘅，咁所以唔好拎個局長嚟做擋箭牌。我希望咧司長可以答我哋咧，就係可唔可以將嗰個交通津貼嘅計劃咧係改翻去雙軌制，令到三無人士得以受惠。第二個問題我想問咧就係即係司長講嘅呢個工商及專業服務第120段嗰度咧，講來講去都係講 CEPA。咁你可唔可以講點解你唔即係趁呢個機會講講我哋香港而家最缺乏嘅專業人才，就係呢個護理人士呢？點解司長你唔可以喺呢度規劃一個小小嘅遠景？我哋可以點樣可以盡快增加我哋嘅醫護人員？可唔可以答呢2個問題呢？唔好再迴避問題啊，司長。司長，主席，關於嗰個頭先講咧，關愛基金係政府一部分嚟嘅。一半咋，司長唔好呃人啦。你係咪抌埋嗰啲錢落去啊？整到100億啊！部分嚟嘅，即係我哋投入高嘅話係相當大。唔好咬文嚼字啊，司長，我冇時候冇多。我唔識得咬文嚼字嘅，湯議員。你都幾叻嘅。我唔識嘅，你快啲答啦，司長。咁你至於頭先我講嘅交津，我都交代過嘅咧。過1個禮拜咁。嗱，我希望你唔好袋佢。不如你今日去宣佈啦。你今日講唔到啫。你係司長嚟㗎嘛？ No， 呢一個咧係一個政策上面嘅嘢。咁呢個咧局長咧會喺適當嘅時間，佢會將呢樣嘢咁你係咪話即係局長會有好消息啊？佢會有交代。講翻以前嗰套係冇用嘅，司長。而家我講嘅，我同你講嘅就係話你喺5年嘅政績之中，呢個係你嘅最大嘅敗筆。點解你唔可以臨尾又好收場咧？呢個司長快啲答啦，直接啲啦。我講俾你聽咧，張局長會交代呢件事情。咁另外嗰條咧120段嗰度，佢話唔夠嗰啲醫護人員，係咪可以做多啲嘢去增加佢數目咧？120段好似唔係講醫護人員。佢就係話你淨係講嗰啲啊！你聽下人條問題。主席啊，真係有司長真係好幽默嘅真。喂，我真係如果係咁，我唔得掉。劉賢副秘書長答啊，定俾佢後邊答啦。係多謝主席。湯議員頭先即係問到有關即係醫護人手方面嗰個配置呢。其實就首先頭先喺局長嗰個即係投影片裏邊咧，都有提及到我哋今年喺嗰個預算裏邊撥俾醫管局嘅經常開支裏邊咧，有相當一部分係會用喺呢一個增聘呢一個註冊護士。但係應該喺源頭嗰度諗辦法咧，即係喺源頭嗰度，即係訓練人才嗰度諗辦法。呢一方面呢，其實亦都有嘅，湯議員。如果你俾少少時間我哋其實呢，就喺教育方面。喺2012-13至到14-15呢3個學年呢，其實亦都會增加咗我哋呢一個醫科嘅學士嘅學額，係由100個係增加到去420個嘅。咁另外護士嘅學額呢，亦都係會增加啦。另外專科嘅醫療人員嘅學額亦都會增加100幾個嘅。咁所以呢，一方面係喺呢一個經常嘅教育資源，同埋喺經常嘅醫療資源方面呢，其實都有照顧到我哋多方面醫護人員嗰個培訓同埋增聘嘅需要嘅。